大家認真睇住咯，原來好多人喺屋企煲白鴿湯嘅時候呢，一開始就整錯咗啦。難怪煲出嚟嘅湯色呢，一唔係就好重，一唔係呢就唔夠清甜，簡直就係嘥晒啲食材。今日呢，就將正確嘅做法分享俾大家，下邊呢有幾個關鍵嘅步驟，想學嘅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首先，我哋準備兩隻新鮮嘅白鴿。好多人白鴿買返嚟呢，都係習慣出水先啦，其實咁樣呢，係會流失咗啲營養同埋鮮味嘅。咁正確嘅做法呢，就喺白鴿上邊撒翻一紮麵粉，捽翻佢2分鐘，再用清水幫佢沖翻乾淨。我哋喺洗其他肉類嘅時候呢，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嘅，唔單止可以洗得乾淨啦，仲可以保留翻啲肉類本身嘅鮮味。跟住我哋準備一包呢個羊肚菌湯料包，用溫水提前浸翻佢5分鐘左右。溫水呢，可以等呢個乾菇發得快啲嘅，而且呢，仲可以好好咁保留佢本身嘅鮮味。平時中意煲湯嘅朋友仔呢，呢個視頻都可以點讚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呢，都可以睇得翻嘅。然後我哋準備一個砂煲，將白鴿擺入去，再放翻一嚿拍扁咗嘅薑，劈啲腥味。有條件嘅話呢，再加翻3蚊雞碎入去一齊煲。咁樣煲出嚟嘅湯呢，營養一啲，味道呢都會清甜一啲嘅。然後我哋可以將浸好咗嘅羊肚菌湯料呢擺埋入去啦。我用緊嘅呢個菇菌湯包呢，佢搭配得好好嘅，入邊有鹿茸菇啦、羊肚菌同埋肌松茸等等嘅6種菌類，非常之乾淨，冇任何嘅添加劑嘅。每次煲湯呢，我哋用1包就夠啦。煲出嚟嘅湯呢，好香好清甜嘅，老人細路呢都可以放心食。我再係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然後再一次性加滿晒清水浸過啲食材。咁我哋煲湯嘅時候呢，盡量就唔好中途去加水啦，咁樣煲出嚟嘅湯呢，好味好多嘅。再冚翻個蓋，我哋先用大火呢將啲水燒滾，再轉翻細火，慢慢咁煲佢1個鐘左右。煲好之後呢，加翻少少鹽同埋枸杞調下味，咁就食得咯。咁樣煲出嚟嘅菇菌白鴿湯呢，佢清甜得嚟係好溫和嘅，個湯鮮甜得嚟呢又夠濃，營養呢好豐富㗎，真係好推薦大家呢煲俾屋企人飲。學識嘅朋友仔呢，記得點翻個讚。